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思君啊。今次咧，小弟咧就慢慢喺成田呢度叫咩啊？吉倉啊，係啦，又係吉倉呢一度咧，就周圍行下嘅。係咪諗住呢個鐘數咧行去 Beyond Mall 嘅？咁啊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嘅活色啊。咁基本上咧，呢一度咧係一個郊區啦、住宅區啦。咁啊，大部分嘅人咧都係用車嚟嘅代步噶啦。哇！喺呢個窄線喎，哦，佢冇嘅。咁呢一度行過去咧，應該1公里度。係啦，因為如果搭的士出去咧，係介乎於跳一跳標同埋唔使跳標之間嘅。咁呢條片我應該係直出噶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嚟到啦，都有人喺度住啦。咁我就沿住呢一條路咧，咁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唔知大家對呢啲郊區啊，或者係住宅區咧，有啲咩感覺啊？會唔會覺得好唔方便啊？定係會唔會覺得呢度靜英英幾好啊？咁樣唔使咁多人。咁視乎你哋想要啲咩感覺啦。咁始終咧，每個人亦都有唔同嘅取向。咁呢度就會比較多呢啲爛地嘅停車場啦，同埋一啲荒廢咗嘅店鋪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幾多人喺度住。你見到好似好荒蕪咁樣，但係其實你轉個彎咧，後邊亦都有一紮嗰啲一戶建啊等等嘅。咁啊呢邊啦，呢邊又係啦，有啲一戶建啦。咁我今日拍攝嘅時間咧，就係星期五啊！今日係5月8號，星期五嚟㗎。黃金週咧，琴日就完咗㗎啦。咁我唔知呢度啲人會唔會請埋今日假期啦？咁啊一炮過咧，就放埋今日禮拜六、禮拜日。咁今日嘅天氣咧，就係大約25度左右。咁夜晚咧就會涼翻多啲啲嘅。咁啊，其實今日都天陰陰噶啦。好彩前幾日去完富士山啊，咁啊見到好優美嘅景色。咁啊天公造美啊嗰陣。咁但係咧嚟到今日咧，又變翻烏雲密布啦。呢個行街影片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啊？可能會覺得好悶，可能會覺得好無聊。唔知但係咧，每個人亦都有唔同嘅選擇嘅，你唔中意嘅都冇辦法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度全部都係嗰啲示範單位啦，咁啊一路都成日都開噶啦，但係小弟都冇乜興趣睇呢啲嘅。咁呢一邊廂咧，亦都有一間泰國餐廳。咁啊，唔係好想食泰國嘢。好，我哋過咗對面馬路先，因為咧會有啲鄉村嘅樣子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度呢個方向咧就係去成田車站嘅，呢度直行就係噶啦。咁我就今日唔去嗰邊，睇下呢一邊嘅住宅區啦。
哇！阿叔，阿叔你咁都得？Uber 啦，好啦，我哋嚟到根木明村啊，千葉縣嘅河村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，春天嘅河村啊，好日式。咁啊，周圍生滿晒蘆葦草。咁我就慢慢行過去啦。順手影下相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可以行過去嘅，冇錯。哇！喺呢排，哇落完雨喎，好多泥喎，大鑊！哇 ，OK。我依稀記得咧，一路直行咧係有個位可以穿過去。咁 anyway， 呢度就係日本嘅成田啊！而家就係5月8號。咁啊，都見到都綠意盎然嘅，呢度啲蘆葦草啊、花啊咁樣嘅。咁通常呢啲都係野生噶啦。不過今日好似比較靜局啊，好似冇咩人咁樣。同埋夜媽媽自己一個人行咧，都幾係嘢㗎，不過而家有啲涼風吹住咧，好舒服。好啦，咁我前邊冇幾遠嘅地方咧，你可以過橋，亦都可以咧過一啲石級嚟到過河嘅。咁啊，視乎你嘅選擇啦。因為咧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但係咧都係去到同一個地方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俾大家慢慢欣賞下呢度嘅景色啦。唉，老實講啦，咁樣行下行下都幾熱啊！咁啊，着住件長袖衫都幾係嘢，但係咧冇辦法，你夜晚走嗰陣咧，呢一度又會好凍喎，所以咧我都唔知可以點啦，冇辦法啦，捱咗呢一段路啦，我諗應該都 OK 嘅啦。哇，好多草蚊啊，好多昆蟲啊，好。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過橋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好小心啊！哇，好多蚊啊！咁我而家咧就企喺呢一條根木河村，咁啊呢度就係下游方啊，咁啊一路流過去嘅。我而家就繼續過一過河先。唉。唉，好攰啊！咁呢度咧一路直行過去，咁就會見到，上返嚟呢邊先，冇錯啦。OK，呢一度咧就可以睇下先啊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好，我行呢邊啦，嗰邊又會係住宅區嘅咯。冇啦，我行翻呢邊啦。哎呀，行翻嗰邊，去到嗰個
電塔先，跟住咧就過去。咁因為咧呢一度咧係個天橋啦，個天橋行車天橋行過去嘅位置嚟嘅。呢度應該踩單車都唔錯啊。咁我哋見到咧呢一句啦，呢一句咧其實都好多年噶啦。Greece and Island Reliefs。哇！呢度前排落完雨喎，啲泥沖晒落嚟。咁啊睇下先，變咗沙地喎。緊要啦。咁呢度都有啲腳印咧，話俾人聽咧，呢度有人行過噶。好啦，咁啊上翻嚟呢一段路啦，係好奇怪嘅，唔知點解佢喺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呢一條路咧，其實佢可以零零舍舍咧呢個位斷開咗，唔知點解冇得行嘅，就要行埋呢一邊。咁其實咧呢一度繼續扮佢咪得咯，係咪？可能俾啲蘆葦草生滿晒遮住晒條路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咁而家呢一條路咧係非常之舒服噶，係咪好唔日本咧？其實呢一度係啊，我都覺。電塔啦，電塔就喺度啦。咁啊，好多呢啲高壓電纜。其實咁樣行法會唔會致癌噶？我都唔知。我諗呢度方圓幾百米應該得我一條友喺度講嘢嘅啫，仲係喺度自言自語，勁奇怪。Anyway 啦，前邊咧已經有人喺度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呢一度咧非常之靚，真係綠意盎然，你唔會覺得呢一度係日本咯？老實講，係咪？有呢啲草幾靚，有呢啲花，有啲蟲添。好啦，咁嗰邊咧就係啲人咧睇飛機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就係成田山最出名睇飛機嘅方向啊。咁我嗰度係會有個公園嘅，咁咧就一路咁扮過去咧，嗰度就係跑道嚟噶啦。話咁快咧，咁就差唔多行到過去音摩嘅範圍位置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一路直行咧，就係嗰啲咩壽司郎啊、GU 啊，或者係 Uniqlo 噶啦，係啦 ，Uniqlo 喺嗰邊，壽司郎喺呢邊。基本上咧，呢一條影片嘅路線咧，我估都差唔多嘅。就俾大家睇下啦，沿住呢條河川咁樣行過去咧，係幾舒服嘅，咁就慳翻啲錢啦。因為日本搭車都幾貴嘅。好，再同大家望下。咁今日咧，女導遊咧亦都唔喺度噶。咁啊，因為咧佢要同屋企人食飯啊。咁啊，又唔得閒同我拍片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，其實都好複雜噶。你點樣過馬路咧？嗱，肯定唔會喺呢一邊噶啦。因為咧嗰邊先係行人過路設施嚟嘅。我哋見到呢一條咧，哇！呢條鐵橋生晒鏽啊，好有嗰種味道，唔錯唔錯。我哋近距離望下啦，呢一條生晒鏽嘅鐵橋，係啦。我哋見到呢一度咧就係唔好亂拋垃圾啊，守護一個美麗嘅河川。咁而家過一過路先。多謝啦，多謝叔叔俾我過。好啦，點樣行過去好呢？咦，呢度原來有個地藏菩薩喺度喎，嗰個公先。正所謂啊，入屋叫人，入廟拜神。見到菩薩像，行個禮，禮多人不怪。好啦，呢一邊咧就係一啲鋪頭嚟嘅，但係咧係啲鋪頭嘅後門，
所以咧係冇乜特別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俾人住嘅呢一棟，係咪啊？定係 office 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係俾人住嘅。哇！呢間椅子專門店好似執咗粒綠。OK， 嗱，大家喺度見到啦 ，Uniqlo 就喺前邊，咁啊再後邊咧就係 Donkey 啊。咁亦都即係話咧，呢一條影片咧暫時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我會拍更多呢一種類型嘅行街影片俾大家睇下嘅。我哋翻嚟呢條下邊咧，因為咧都嚟到呢一度附近啦。哇！呢度呢個草地好靚啊，同埋咧開隻呢一花唔知咩花咧，好靚，好大棵。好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